大家好，今日想教大家整哆啦 A 夢最中意嘅豆沙包，即係銅鑼燒。呢個銅鑼燒咧，我都好中意食㗎。材料非常之簡單，材料有紅豆、雞蛋、麵粉、蜜糖、砂糖、泡打粉、美國隊長啊，唔係，呢個係牛奶、雲呢拿香油。有咩咧？啊，冇啦，係咁多。嗱，第一步咧，首先我哋拎啲紅豆去浸咗佢先啦。咦，換咗鏡頭啊？哦，係啊，因為要多角度拍攝啊嘛。Hi， 大家有冇發覺我每次介紹材料都係喺呢個位置？其實我係踎喺度嘅。睇下啲紅豆，哇，幾靚啊！攞差唔多一碗啦。嗱，如果見到有啲爛咗嗰啲咧，就唔要咯。我哋可以見到拎走佢啦。嗱，我哋攞200克，咁啊差唔多一碗啦。而家去洗乾淨先。嗱，洗乾淨啦，跟住加翻啲水。而家擺佢喺雪櫃浸佢至少6個鐘頭，亦都可以浸到1晚嘅。由於時間嘅關係，呢一個咧我尋晚已經浸好咗啦。你見到咧好明顯佢係發大咗1倍嘅，可以拎去煮啦。倒咗啲水佢先。嗱，你可以直接煮或者可以用電飯煲嘅。如果就咁煮咧，都可能要煮成個鐘以上嘅。我今日咧就用到壓力煲啊，再快少少，好簡單，全部紅豆倒晒落去。跟住加翻啲水啦，啲水咧最緊要蓋過個紅豆先。好，冚翻個蓋先。咦，咁多功能嘅？嗱，應該係豆。哇，豆都要30分鐘，咁搞錯啊！壓力煲都要30分鐘。好，已經煲完啦。嗱，呢個時候咧入邊壓力就好大嘅，我哋唔好開佢住，你睇下。擺佢幾個字，都係攤翻凍少少，啲壓力冇咁大。我哋先排氣。好，擺幾個字差唔多，我哋排一排氣先啦。睇下仲有好多蒸汽啊！好啦，已經排完氣啦，安全。開蓋睇下先。哇！哇！點解變咗紅豆沙嘅？大鑊啦，太多水添。煲翻乾身少少。我哋可以咧輕輕壓爛佢。跟住我哋加翻啲糖去調味啦，植物油啦，呢個甜度啱啱好，要不停咁攪下去，唔好俾佢黐底，直到你煲到佢差唔多變成固體啦。好啦，可以熄火，裝起佢先。就係好美味嘅紅豆蓉啦。好，我哋而家攤翻凍佢先。雞蛋2隻，砂糖啦，蜜糖啦，攪下佢先。嗱，麵粉入邊再加啲泡打粉，咁啊，篩啲麵粉同泡打粉啦。美國隊長牛奶，最後加少少雲呢拿香油啦。嗱，呢度咧整到唔係好多嘅啫。如果大家想整多啲咧，就自己乘翻上去得噶啦。呢度大概做到4個銅鑼燒啦。而家靜止佢20分鐘，等佢發下先。另外自己咧再做多啲嘅啫。好啊，攤咗佢都20分鐘噶啦，用之前攪一攪佢先。好，我哋開個細火先，噴少少油先第一次。我哋攞大約30克嘅麵糊啦，煎佢分半鐘到。你見到佢上面有啲卜卜咯喎，反一反佢先。嗱，反轉咗之後咧，就煎多佢20秒到就得噶啦。我通常第一塊係試嘅。好，我哋睇下先。好，我哋掌握到技巧之後咧，就再試啦。30克就啱啱好啦。好，分半鐘啦。好，睇下先。差唔多啦。溫柔少少啦，盡量。
嗱，我哋揀翻啲形狀差唔多嘅，做一個包。呢個 OK。好，我哋已經配對好晒一個個銅鑼燒啦。最後尾我哋自己揾一個火烙印，我呢個就係cooking希希嘅火烙印。燒翻熱個火先，試下佢先。好，我哋揾一塊試下先。哎呀，好靚喎！辣佢2秒先。2秒都夠啦。好靚。好，咁啊搞掂啦。最後尾我哋將啲紅豆蓉咧就放喺個豆沙餅中間，冚翻上去，側邊嗰度咧壓晒佢，咁就得噶啦。完成。咪先，咁細個唔好夠喉喎。咁都得。哎呀，唔小心跌咗落去添。你跌咗入水入邊嘅係咪呢個咁大嘅豆沙包啊？唔係啊，呢個唔係我噶，我嗰個冇咁大個噶，好細個噶咋。你係一個老實人嚟，為咗獎勵你，我就將呢個咁大嘅豆沙包送俾你啦。哇，真係俾我噶，多謝晒啊！呢個就夠晒好味啦，完成。哇，正啊！咁大嘅豆沙包，發達啦！哈哈哈哈！即刻試一啖先。同出面街嗰啲一樣味㗎。睇下幾多紅豆餡。哇！發達啦今次。如果我請哆啦 A 夢食呢個啊，佢就開心死嘅。啖啖紅豆，哇！呢個係幾多倍啊？呢個4、5倍都有啦。點解好似食極都咁大個嘅？食極都食唔完嘅。睇嚟我2日都唔使食飯噶啦，有排食啊呢個。如果你都中意呢個巨大銅鑼燒，記得俾個讚好、分享同埋訂閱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！早餐、午餐前嘅一餐，午餐、下午茶，晚飯前嘅一餐，晚飯、瞓覺前嘅一餐，宵夜，有排食啊今晚，